天氣，先生何言氣？我係天氣小姐雨絲娜。雨絲娜，今日天氣點啊？今日天氣係8號風球，大家注意安全啊！拜拜。台風嚟啦，天色好啦，我哋會閂好啲窗。媽咪，咩呀？今日咁大雨，向日葵點算啊？唔使驚，我哋幫向日葵擺喺個屋企入邊啦。好啊。好啊。爸爸媽媽，咁我哋一齊睇電視先啦。好啊。